6蚊大兜嘅狀元鴿底粥，8蚊雞一碟牛肉腸，個半3塊嘅蘿蔔糕，呢啲咁嘅早餐價薩莉亞都行埋一邊啦。為咗粉絲們，我重新開拍一個專欄咧，就係拍一啲隱藏嘅小食店，每個禮拜開拍一次，喐佢。一早起身同事頭婆去買餸，順便去食個早餐。早晨7點鐘同事頭婆一齊出去掉垃圾。有粉絲發掘一啲比較好少少嘅早餐店咧，介紹俾佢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一早咧就出發去食嗰個早餐。咁呢間早餐店咧係冇招牌嘅，佢呢度出名咧就係食粥同埋腸粉，而且咧好多街坊咧去嗰度當地幫襯嘅。嗱就係呢間無名早餐店啊，冇名嘅。如果喺網嗰度搜，佢叫英雄小食店啊。哇！咁多街坊開始排隊啦。睇到呢啲價錢已經嚇 Q 死人啦。一個牛肉拼豬腩，一個牛肉腸粉2兩嘅都係，2兩嘅。一個牛肉師奶，係要葱啊？要。係，跟住俾一個鴿底粥。咪事阿姨，再俾一份芋頭糕，再俾一份蘿蔔糕。有乜細糕啊？係。27蚊啊 ？OK， 好。哇！呢啲咩物價嚟㗎？2個人先27蚊。阿姨，呢度開到幾點鐘㗎？平時即係中午11點前3度。哦 ，OK， 好。淨係阿姨呢一個布拉腸嘅爐啊，已經非常之有歷史啊！聽附近街坊講咧，呢間嘢其實開咗好耐㗎啦，都會經常嚟呢度食個早餐，主打一個性價比啊！而呢個腸粉睇落去都對對地版喎。好食，細嗰啲味道，而且個辣椒圈咧浸得好入味。哇！咁多料你睇下，6蚊啊！係啊嗱，哇！大埔啊真係，甜蜜兜共人啊！豬潤食落去係爽口嘅，咁薄咁細塊都係做到爽口嘅。咁個半人錢3塊嘅蘿蔔糕，你又唔好奢望佢有幾好食。反正攞嚟送粥呢，我都覺得佢非常之超值。俾個關注我，方便你揾到我。